靚靚袁詠儀日前為代言嘅纖體公司遠赴東南亞民丹島拍攝新一輯嘅宣傳廣告，瘦身成功嘅靚靚當然毫不吝嗇咁展露美好嘅身段啦。不過 show 還 show， 睇極都未見靚靚着啲性感3點式嘅泳衣，何解呢？我諗就好輕鬆啦，咁嚟到呢一度咁會有啲泳衣照咁樣啊。其實係冇泳衣照，係泳衣打底照嚟嘅。泳衣打底照，因為我同佢簽約第一個條件就係我唔着泳衣嘅。係因為我自己覺得我都即係作為一個媽咪咧，咁我又唔想我小朋友即係覺得點解媽咪你會着咁少衫嘅嗰啲咁樣，即係你話但係今次點解會破例肯着咧？因為我覺得佢嘅服裝咧，如果着一啲泳衣喺裏邊打底咧，無疑係會靚啲嘅。襯翻個景係咪？係啦，襯翻成個環境啊！咁你唔通匿喺酒店房度着泳衣咁影？老闆妹。佢有啲唔好爆嗰啲嘢。係啦，即係我就唔贊成咁樣做咯。係啊。呢次旅程，老闆娘 Shirley 張玉珊都有嚟到親自監場，唔單止俾靚靚早一日嚟到視察場景，仲親身指導靚靚擺出好多大 show 身材嘅 pose 添。得唔得啊？又用好辛苦㗎，其實賺呢個女人錢好辛苦㗎。你知唔知道？我頭嗰2次咧，我記得有一次我就發脾氣嘅，我同佢講話，我可唔可以俾翻錢你？我唔認。咁嚴重？好辛苦。佢叫你擺啲好高難度動作。佢係要嗰啲咧。你條腰直啲，但係你個 pat pat 就要同我翹啲，跟住咧你條腰咧又唔知要點樣拗啲，個膊頭要擰翻啲，嗰個頭咧跟住又要咁樣側啲，跟住仲要笑喎，俾翻錢我唔影嘅真係，好有威嚴啊！咁但係即係，轉個頭佢又好鬼識氹我嘅，即係影完啦，佢又會專登叫個蛋糕俾我食啊咁樣，咁變咗就即係好快又唔記得。咁同埋即係經過幾次合作之後，佢都好了解我性格，又了解我明知道我擺唔到嗰啲 pose， 佢又會做晒功課啊，自己啊瞓晒地啊，趴晒地啊，試過晒唔辛苦啦，佢先叫我做。係所以咧，佢呢個人咧又即係呢個老闆咧就好體貼，都好體貼嘅。今次點解會揀嚟呢一個民丹島咧？其實點解？因為我同阿靚靚影咗2次相，即係依近呢幾，即係佢收即係產後之後啦。咁啊覺得佢產後之後咧，好似點講咧，難擺 pose 咗啊！難擺 pose。咁我就諗下，不如揾啲環境好 soft 啊，好優美啊，咁啊，然後就俾啲好 soft 嘅衫佢啊，咁變咗就算佢個 pose 好硬咧，唔喐咧。都靚啦，咁樣，因為好緊張啊！之前可能譬如喺香港咧，佢好趕住翻屋企湊仔，咁我覺得好趕啊！咁我話咁樣鎖咗佢喺呢一度咧，就等佢做下 SPA 啊，咁冇咁趕啊，咁出嚟啲相，咁好明顯今日啲相嘅效果係真係好 relax 咯。另外呢次旅程 Chilam 都有同行，咁咪係一個好時機，為魔童追翻個細佬妹咯。有咁嘅計劃嘅，不過就佢未入頭喎。佢未入頭啊？點解佢唔想咩？因為佢覺得佢想做好咗個唱片先。係啦，咁我覺得都啱嘅。咁我有咁嘅計劃啫，我唔係即刻實行嘅。同埋即係我覺得小朋友嘅都好講天意嘅。即係有好多人都話要想製造多一個都未必得嘅，咁變咗我就順其自然啦。係啊，睇下到阿老闆今晚早唔早放我咯。喺度都好啊，都幾啱做人呢個海天一色咁嘅環境睇下。係因為呢啲人成日講咧，喺咩環境之下製造個 BB 咧係會點樣㗎？係咩？即係呢啲咁開心啊、咁開揚啊嘅環境，可能你製造個 BB 佢就會出嚟好開心㗎。仔定女啊？你想？冇乜所謂啊，咁人係貪心嘅，咁有個仔梗係恨有個女㗎啦。你想同佢扮靚啊？係啊，我成日見到啲女裝好靚咧，我就好想。有諗過將阿魔童扮下，唔係嘛？咪但係魔童扮都好靚女啊，因為佢好靚仔啊，佢扮女仔都好靚。我未試過啊，我驚俾佢老豆鬧。打攞又。最近有報道指 Shirley 嘅前男友向華勝將於今年11月喺法國結婚，而 Shirley 嘅回應話：若果係真有其事，咁就要恭喜對方啦。咁 Shirley 自己嘅感情又何去何從呢？感情方面又點樣先？有啊，老啦，隨緣啦。隨緣係嘛？時間就一定有嘅，要有先得，係啦。即係隨緣咁，而家仲喺度尋覓緊係咪？唔係啊，有時有，有時冇咁。有時有，有時冇。睇下，兜下圈先，講個第二樣，講個第二樣。即係好啦，隨緣啦，都係呢啲嘢係咪？隨緣啦，隨緣啦。